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 Julius，歡迎嚟到408 Home Alone。嗱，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下一間屋咧，就我認為咧就係好好嘅 potential 嘅。首先佢又容易買得起啦，另外咧就好方便啦，去邊度都啊，同埋周圍嘅環境啊，neighborhood 都唔錯嘅。咁最緊要咧仲有升值嘅好大嘅空間嘅。咁呢間屋咧就喺聖荷西啊538號 Citadel Link，就喺要價咧就88萬8，咁係3房2個半廁所，仲有2個車位嘅車房。佢係邊邊嘅 townhouse N Unit，有1659個 square feet，裏邊咧好靚嘅。咁我就先show 俾大家睇下 3D level 吓。呢個咧就入門口呢度嘅，你睇佢周圍呢個呢個，佢就係邊邊嗰間最邊呢間啊。咁咧就入去咧就第一層咧入去咧就係 open，全部係好靚嘅水泥，即係concrete 地板open concept，好容易打理嘅地板。咁廚房咧就全部係嗰啲不鏽鋼嘅雪櫃爐頭抽油煙機洗碗機咁仲有好新淨嘅櫥櫃，仲有好多啲 shelf 可以放好多地方。咁咧就第一層咧就呢度咧就車房門咧就去呢個就出去嘅車房嗰個門口啊。咁第二層咧就主要咧就係住咧就喺第二層啦。咁第二層咧就係入嚟咧就上嚟咧就係左手邊咧就係主人房主人房咧就好多窗，好高司令仲有一個咧就walk-in closet 個櫥櫃唔係個衣櫃，好靚好大咁咧就仲有呢個廁所咧又係好新潮，有個分開嘅 shower 同埋個 bathtub 2個洗碗盤、洗手盤咁呢度咧就馬桶咧係沖水馬桶嚟嘅。咁咧出嚟咧個走廊咧就係呢個咧就係smart 嘅 temperature control 啦。咁有個好 update 嘅洗衣機、乾衣機啦。咁呢邊咧就呢邊入嚟咧就係廁所咧，另外一個廁所就有個分開嘅呢個門，因為有個門嘅，咁就洗手盆同埋個沖涼馬桶嗰度咧就係分開嘅。咁出嚟咧就有一間房喺度，好高司令，有可以裝個 fans 成都得嘅。咁呢邊咧側邊咧又有一間房依家咧就有啲 built in 咗呢啲 shower 喺度。咁呢間房咧仲有，亦都係有 walk-in closet 嘅。咁呢個咧就係2樓啦。咁我哋咧就再上3樓咧就係 open 嘅，一上到嚟咧就係一個 open area，可以用嚟做family room或者 office 因為佢一上到樓梯上嚟，咁亦都可以需要嘅話，可以呢度裝翻個門，咁做成一間房亦都得咁呢個咧就係好簡單嘅 overview，好靚，執得好靚。咁就乜嘢都唔使整啦。咁咧，我哋點解話佢係好咧？就係因為佢喺呢度喺 啊 East William 隔22街呢個位置。咁呢個位置你睇到好方便係嘛？上680280101上 freeway 再上280轉87都好方便呢度咧有單車嚟到呢度越南中心Vietnam Town 咁然後咧10分鐘踩單車又去到聖荷西 State 大學啦。咁10零分鐘就到
downtown 上海西呢度啦。咁仲有咧，如果你要坐火車嘅，或者坐 light rail 嘅，咁啊嚟到呢度Dillerton 同埋咧 SEP Centre 呢度咧都係10分鐘車上下咁然後如果你要去坐北站嘅，咁北咧依家上海西 Barossa 呢度咧北站呢度咧，亦都係行 local 呢度行廿四街節呢度Taylor 呢度咁去咧亦都係10零分鐘就到啦。咁過我嚟呢邊咧就係即係Barossa Free Market Costco 95131呢個 zip code 啦。咁落地呢度亦都係有間 Costco，亦都係10零分鐘就到啦。咁所以去邊度都好方便，所以好 convenient。咁我哋就睇下佢呢個位置安唔安全咧咁樣。咁我哋嚟睇下呢個 Google 另外一個 map，咁咧就可以 zoom 到去睇到，從22街到19街呢度咧，全部都係20年之內嘅嗰啲比較新嘅屋嚟嘅，成個 block 都係比較新嘅，周圍咧都係 single family home，係佢一60零間咧係 townhouse 嘅，其他都係 single family home。咁呢啲 single family home 咧已經賣到1.65個 million呢啲咧比較密啲嘅 single family home 都已經賣到1.3個 million咁所以咧就係周圍啲屋咧都係唔平嘅，咁佢喺呢個位置咧就變到咧即係佢嘅價錢咧就係可以嚟講係好 affordable 嘅。咁佢再加上佢哋上西 stay 咧就十分鐘單車咁樣咧，就好多人咧亦都中意咧，啲學生咧中意喺呢度租嘅。咁3房嘅話都4000蚊都有可以租得到出去嘅。咁neighborhood 咧就 very nice 噶我再 show 俾你睇下嗰個個圖呢個咧就係從22街入嚟呢個 townhouse 呢個 community 入嚟嗰個 view 啊。咁呢個咧就喺個 community 裏邊望出去22街嘅嗰啲嗰個 view，你周圍咧好乾淨，好新淨。喺呢度就 picnic area mailbox area，即係好新淨。咁佢 HOA 咧先339蚊，仲要包埋屋頂出邊嘅 external building structure 周圍個環境咁樣都包晒㗎啦，所以都冇乜費用，而且咧屋咧比較新，係12年新。咁好少，唔需要花好多錢去 maintain。我翻嚟睇下呢個位置嘅屋有冇可能升值咧？嗱，頭先講咗，周圍都係 single family home，正式話即係水漲船高咁都帶埋上去，升翻上去啦。除咗呢個之外咧，亦都有呢個 area 95116佢嘅中位價咧係到2025年咧先至92.5萬，咁總體上去西咧已經係1.6幾個 million 啦，1.69個 million啦。咁我哋依家睇到呢兩條線咧，就係十五年前呢個藍色嘅線咧就係呢個95116呢個 zip code，呢條黃色線咧就係 East Palo Alto 嘅。點解要同 East Palo Alto 比咧？嗱，好多人就話哇，East 上去西爛區好危險唔好咁樣East Palo Alto 咧喺90年代咧已經係 murder of capital 嘅，俾人認為係。crime rate 係好高嘅，到依家為止咧，佢嘅 crime 嗰個犯罪嘅比例咧，已經係低過全國嘅平均數啦。所以 East Palo Alto 開頭嘅價錢都冇呢個上個西咁高嘅，但係佢依家到2025年年尾，佢已經比上個西比呢個 zip code係多咗10幾萬咯。咁佢個變化就喺一段時間，點解佢會變化咁大，升得咁多咧？或者 crime rate 咁低咧，又主要咧就係有個新嘅 development，起咗好多啲新嘅屋、新嘅社區，IKEA
Facebook 依家叫 Meta 啊，嗰個附近咧已經起晒一啲改晒一啲舊屋，改為新屋就變咗咧就係升咗好快。另外再睇下咧，呢個咧就係95131，就係嗰個 Park Station Barossa 嗰個區嘅上海西北邊嘅呢個區，佢之前咧亦都係佢依家中位價已經係到1.365個 million啦。咁佢就係2012年開始升嘅，就係嗰個時候開始就話嗰個北站咧就會station 咧就會起到嚟上海西啦。咁所以咧就佢個房屋咧就喺嗰個時候咧就開始咧就升得好犀利啦。我哋依家嚟睇翻下呢個北站嗰個 future 嘅 development。咁佢依家呢個 Barossa 喺呢度紅色呢啲已經係起好咗噶啦。咁以後咧就會從 North 上個西咧就一路 extend 呢個北站咧就去到 Santa Clara。咁其中咧就會有一個站咧就喺呢度都係 underground 嘅，然後 downtown，然後再接埋咧就 Dullerton 嗰個 station。咁我哋再翻嚟睇翻我哋嘅 map 呢度。呢個依家咧就係個北站咧就喺呢度。咁咧佢就會沿住呢度咧就會起呢個新嘅，即係以後 extend 到嚟咧就呢個 station。呢個 station 離呢間屋咧都唔使半個 mile 好近嘅，單車又好，行路都可能到啦。以後會起一條walk road 過嚟呢頭噶啦。咁然後咧就到 downtown，然後咧就截呢度啦，截呢個Dullerton Station。呢個 station 咧依家咧就係有火車啦，有 light rail 啦，有 metro 經呢度啦，但係咧北咧就未有。咁以後北 extension 咧就截到埋呢度咧，就 downtown 呢個咧就變咗 major 嘅transit hub 一個轉換站，就係所有火車咩車都經呢度轉換啦。咁呢度附近咧亦都係 Google 嘅 future 嘅 downtown 嘅 development，亦都係喺呢度嘅。咁所以佢以後呢度咧就會好多嘅新嘅 development。等到有啲新嘅 development 一出現嘅話，咁咧就周圍嘅環境就好似East Palo Alto 或者好似95131嗰個 zip code 一樣，咁嗰啲房屋咧就會飆高噶啦。咁所以依家呢度中位價92萬5，咁如果要 catch up 翻人哋嘅話，仲要有排有得升。所以咧，我覺得呢度你無論自住又好，投資又好都係唔錯嘅選擇嚟嘅。咁你跟住咧就會有 open house，如果有興趣嘅，咁就過嚟睇下啦。咁我哋希望見到你啦。拜拜。